今日介紹我哋公司新出嘅呢一部進階版嘅兩用電動輪椅啦，咁佢可以手動、電動兩用嘅。咁首先其實佢有啲乜嘢係進階咗咧，係改良咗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嗰個控制器嗰度，我哋係改良咗嘅，係選用咗一個新嘅廣東話發音，而且佢可以知道，譬如你個電動輪椅有啲乜嘢故障嘅時候，佢可以話到俾你聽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留翻最尾講。咁我哋首先介紹咗個輪椅嘅結構先。咁佢係採用鎂合金嘅設計啦。咁你眼見到嘅藍色嘅部分咧就係鎂合金嚟嘅。咁點解我哋要用鎂合金咧？其實鎂合金咧呢種金屬咧，其實咧係比鋁合金咧更加堅固、耐用啲，而且輕身啲。咁你睇到嘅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咧係呢個藍色嘅位置啦，鎂合金啦。咁佢前轆上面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咧係一體成型嘅，冇任何嗰個接駁嘅位置嘅。佢個好處咧就係，譬如你啲車咧撞咗嘅時候咧，或者撞咗埋牆啦，唔係太嚴重嘅話，如果佢呢度係有個接駁位嘅，咁其實佢有機會係歪嘅，甚至乎嚴重啲嘅咧，佢會甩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冇呢個問題嘅。咁因為佢本身個鎂合金其實係好堅固耐用啲嘅。咁呢啲位啦，輕身啲啦。咁當然個價錢咧就比鋁合金係貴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前後轆咧，我哋採用一個實心胎嘅設計。咁就唔需要充氣嘅。另外呢個轆鈴呢，我哋都係一個鎂合金嘅轆鈴，係堅固耐用、穩陣啲咯。咁另外個電池，呢，我哋係用咗呢個二插式嘅電池啦。咁呢度頂一頂佢就可以成個電池掹出嚟嘅。咁佢係一個18AH 嘅鋰電池啦。個續航能力呢，就係35公里。咁大致上咧就係4到5小時連續咁樣揸嘅。咁跟住個摩打啦，咁個摩打咧我哋會選用一個無刷嘅摩打。無刷摩打嘅好處咧就係襟用啲、靜啲咁。咁咧就係我哋呢個輸出咧係200瓦嘅兩個，咁 total 加埋就400瓦啦，兩個摩打。咁佢呢個摩打咧就係佢係一個係電池，我哋叫做電池鎖車。咁電池鎖車嘅好處咧就係佢一放手上斜落斜好啦，平路又好啦，佢一放手隻手離開個 joystick 呢度咧，咁佢就會停㗎啦，係安全好多嘅，唔會留前，唔會留後。咁一陣間咧就會再詳細講下，譬如佢嗰個控制器係點樣用啦。咁呢個如果係出邊你見到咧，係有啲係手動鎖車嘅，手動鎖車，咁嗰一款咧就會平啲，但係咧就變咗係上斜落斜嘅時候咧就唔係幾安全噶啦。咁我哋呢個電動輪椅咧嗰個重量咧就係連個電池個重量咧就係22公斤。咁點解22公斤咧？咁其實咧，你個摩打，因為個摩打裏邊係銅嚟㗎啦。個摩打如果你靚嘅摩打咧，咁佢係重嘅。個摩打咁你個轆靚嘅話咧，其實佢又係重啲嘅。咁一邊個摩打加個後轆其實已經係2.5公斤，咁呢邊有2.5公斤，咁加埋就已經5公斤啦。咁個電池如果18AH 嘅鋰電池，其實佢有2點幾公斤嘅。咁呢度加埋咧，其實已經係接近10公斤啦。咁仲有前轆，其實都重嘅，前轆嗰個前轆，凡係重靚啲嘅嘢就會重少少咯。咁但係因為佢用咗鎂合金嘅設計，其實佢係比鋁合金係輕身啲嘅，同埋堅固啲嘅。咁個重量咧就可以降翻低少少。咁我哋成張輪椅加埋咧就係連埋嚿電池就22公斤。咁佢個承重能力咧就係100公斤。咁而家講一講嗰個遙控啦。咁我開咗機先。
咁依家咧就係電動模式啦。如果踩落嚟咁樣踩落嚟，用隻腳得噶啦。咁佢就係手動模式啦。咁用隻腳撻翻上去，撻翻上去。咁佢咧就係電動嘅模式。咁電動模式咧就可以開機啦。歡迎使用。嚇，咁你聽到啦，係廣東話嘅發聲嚟嘅。咁適合翻香港嘅市場啦。咁你講一講點用先？呢個係呢個減嘅就係減速啦。一檔。係啦，佢會出聲嘅一檔咁，跟住佢呢個顯示器嗰度咧就會褪咗一格噶啦，因為呢個速度係一格嘅啫。咁跟住你撳加二檔，咁佢二檔，咁佢就綠色燈呢度你見到有着多格咁咯。三檔、四檔、五檔。係啦，咁佢最快嘅速度就係五檔啦。五檔嘅速度咧就係因為我哋係 set 咗嘅，唔會俾佢去得太行得太快嘅。咁咧就係我哋 set 咗個速度係每小時6公里嘅。咁呢個咧隔離呢個咧就係個電量嚟嘅，即係話你個電池仲有幾多電喺度啦。咁如果你插滿晒嘅時候咧，咁你見我呢度其實有兩格係熄咗嘅。咁如果你插滿佢，應該係有兩格綠色、兩格黃色、一格紅色。咁你一路用咧，咁佢盞燈就用咗啲電，佢就會熄啦。咁其實我依家剩翻三格電，其實最好就叉電。如果要出街嘅話，叉咗電先至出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響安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LED 燈啦。咁佢會你一撳佢，佢會同你講係啦，開燈啊、熄燈啊咁咯。咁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會即係你做錯少少嘢啊，咁其實或者個電動輪椅有啲故障啊，咁其實佢會話你知嘅。咁我哋示範一次先。咁我首先咧將佢熄咗機先啦。再見。咁平時咧就係嗱，依家電動啦。咁假設我將佢一邊咧就係踩咗落去係手動啦。咁其實咁樣係已經係唔開得車噶啦。咁我試下開機睇下佢同我講啲乜。歡迎，請注意右邊剎車器狀態。請注意右邊剎車器狀態。請注意右邊剎車器狀態。再見。咁其實咧，佢咧就會話俾你聽，右邊嘅剎車器嘅狀態有問題啦。咁我哋咪睇知道個問題喺邊咯。因為我啱啱將佢呢個右邊呢度，我轉咗手動啊嘛。咁啊，我撻翻上去啦，咁就可以繼續開啦。歡迎使用。係啦，咁係比較智能化啲嘅。咁跟住呢個咧就係個控制器啦。呢個遙控器啦，個遙控咧就點用咧？咁佢呢度有 on off 嘅。咁着燈着咗佢 connect 咗佢先啦。咁長撳一陣，藍牙耳連接。咁佢會出聲嘅。咁跟住呢度會轉咗綠燈啦。咁我哋 set 咗個藍牙呢度，我哋 set 咗兩格嘅啫個速度。所以你一撳咗佢自己咧，開咗呢個 remote 咧，佢自己係轉翻兩格。咁其實好容易使用嘅呢個。咁你呢個咧就對應翻呢個 joystick 呢度啦。咁就其實咧就係向前，咁向後。倒車請注意。係啦，嗱佢轉，咁佢咪會轉咯。倒車請。咁佢有少少倒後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啊，倒車啦咁。倒車請注意。咁就好方便，即係譬如你坐喺度嗰個人，其實佢隻手唔係幾好啊。咁其實屋企人咧就可以控制佢嘅咁樣。咁跟住我哋熄翻佢先啦。咁其實仲有咧就係加速減速啦。咁譬如呢個咧，呢度上邊呢度咧，佢係可以加速嘅。即係嗱，呢度呢個掣，你見到有隻兔仔喺度，即係兔仔行快啲啦。咁你撳一撳兔仔咧，咁你對應嗰度咧，你見到佢嗰個速度加咗嘅。嗱，咁我再撳多格，咁其實你見到個速度咧對應係加咗嘅。咁下邊呢度咧，下邊最低嗰度咧，其實有一格嘅。呢度下邊呢度最低呢個撳呢個，咁就係減速嘅。嗱，佢呢度見到有隻龜啦，有個箭嘴向下啦，咁其實咧你撳下邊嗰個咧，咁你見到咧佢係減緊速嘅，嗰盞燈一路咁樣係少熄咗嘅，咁就減速啦。咁我熄咗佢先啦。如果熄咗佢咧，就係長撳，呢度都係啦，響安一樣嘅響安啊咁。
嗰個呢個就對應翻個 joystick 轉彎啊，向前向後咁啦。咁我依家熄咗佢先，咁就 off 咗佢，長撳一陣。好，咁就熄咗噶啦，嗰個控制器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講一講呢個叉電嘅。請注意左邊剎車器狀態。我依家撳咗踩咗落去，其實咧我係應該熄咗嗰個控制器先至可以踩落嚟轉手動嘅。咁所以佢依家就不停咁樣出聲提醒我啦。咁我依家將佢熄咗先。係啦，咁我熄咗先就得㗎啦。因為如果你轉手動嘅時候，其實係唔應該着住嗰個控制器嘅。咁你應該熄咗個控制器佢先至去轉嗰個手動嘅。咁我啱啱做錯咗嘅嚇。咁唔緊要，做錯咗咧，其實嗰個控制器咧，佢會話你知嘅。咁呢個就係智能少少嘅控制器啦。咁呢個電動輪椅咧，佢叉電咧有兩個方法嘅。咁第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喺呢度可以拎起嘅，呢度撳呢個紅色嘅掣，撳佢落去就可以，嗰個扶手就可以拎起㗎。咁你見我撳咗落去，咁就拎起咗個扶手啦。咁你見到有個 LED 燈嘅位嘅，咁你將嗰個 LED 燈掹出嚟咧，咁其實咧你見到呢個係嗰個叉電嗰個三插嚟嘅，咁你對應翻插翻落去，就叉電就得㗎啦。咁記得叉電嘅時候，咁你呢個控制器熄咗佢先，唔需要開住個控制器去叉電嘅。咁你插咗落去啦，叉電嘅時候，叉緊電嘅時候係紅色，叉滿電嘅時候係綠色，係啦。咁你當然記得咧，呢度接駁咗你先至叉電啦。未接駁咧，咁就叉唔到㗎啦，一定要駁住嚿電先至可以用上邊呢度去叉電啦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可以用呢個去叉電嘅。呢度有個接駁叉電口嘅，咁呢度都可以叉嘅。只要將呢個轉出轉入就得㗎啦。呢度有個蓋嘅。咁其實用呢個咧就會方便啲嘅。咁你叉完電，咁你咪可以將佢塞翻入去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將呢度撳翻落去，一撳落去佢就扣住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輪椅咧，其實佢接起係好細嘅。咁只要將紅色呢個撳低佢，跟住呢度咧就向前推啦。咁冇壓得太大力咯，慢慢放落去咧，咁佢接埋咧，其實咧就係可以接到咁細嘅啫，就咁樣。咁其實佢係可以上飛機嘅。咁就如果上機咧，咁就要換個10A 嘅電池咯。咁航空公司係會有要求嘅。咁我哋都有10A 電賣嘅。咁個電池咧一定要符合翻佢航空公司嗰個要求嘅。咁同埋我哋嘅電池係有呢個證書嘅。